好啦，咁我哋頭先落完船咧，就第一時間飛車去酒店 check in 先。其實咧，我哋落咗船都係揸10分鐘就去到酒店，非常之方便啦。咁啊 check in 完咧，咁我哋都醫下肚啦。咁啊行咗去加來市中心，勁多餐廳、酒吧嘅呢度。咁行咗成個圈咧，都揾唔到一間咧我哋啱心水嘅餐廳。咁最後都係冇啦，屈服嚟咗呢間。食咩㗎？呢間我都唔知食咩，又有 pad thai，又有鋸扒，係啊，咩都有啲咯。我係俾個 pad thai呢個字吸引咗嘅，但係唔係特別想食 pad thai，因為我見到好似一間正常啲嘅餐廳喎，因為其他好似酒吧。咁啊行一個圈翻嚟，咁啊見到呢度多人啲，咁啊坐低咗咯。嚇，係啊，但係裝修幾靚嘅呢度。同埋呢度又係俾狗狗啊！我哋後邊咧有一隻好大隻嘅狗狗。我覺得法國就好似仲 pet friendly 普遍都過 OK 英國添。係咯。好，你睇下邊個嚟咧？邊個嚟咗？The Chill。大家有冇留意到咧？春春呢架 BB 車咧，寵物 BB 車係同之前嗰架係唔同嘅樣喎。縮咗水咯，細價咗好多。呢架係特登新買啊，為咗呢一個旅行。人哋係細車換大車，咁點解我哋買架由大車換架細車呢？因為之前架大車咧非常唔方便啊，同埋壓咗我車尾箱好多位，我覺得太過唔實用啦。即係如果去旅行嚟講啊，喺翻英國嗰邊就 OK 嘅，所以換呢架。係啊，因為咧其實嗰架咧就比較舒服嘅，我推起上嚟或者係阿春坐起上嚟咧，都應該係嗰架就會舒服好多。價錢上咧都係之前嗰部貴好多嘅，咁嗰個我記得係百幾磅160-170磅嘅差唔多，好似係。咁唔排除我哋買貴咗嘅，但係都要過100磅咯。係舒服啲，易推啲，各樣嘢都好啲，避震都好啲。係啦，不過係衰在實在太大嚿桶，好牙位咯。係啊，同埋去旅行始終需要輕便少少，入餐廳容易啲啊嘛。都係嘅。係咯。咁呢架咧雖然就冇咁舒服啦，但係就即係方便啲咯。呢架好平嘅啫，我記得幾百啦，幾十磅咯，係咯。係，即係幾十磅，即係幾百蚊港紙，平好多。咁我覺得佢志在有個地方坐下嘅，休息下嘅，都夠用嘅呢架係。阿春，你夠唔夠用啊？阿春，我哋第一日嚟到法國啦，又聽日我哋去德國啦，你有咩心情呢？瞓覺。哇，好似都唔錯喎。佢出有包食，又有飯食，又有蛋食，哇！你發達啦呢次真係。OK 喎，OK 喎。比想象中好啊。係啦，咁我哋嗌咗啲咩呢？呢個呢就係三文魚、牛油果同埋一啲芒果啊、飯。仲有啲咩呢？雞蛋。一睇就知係健康餐嚟喎。健康嘢。咁另外春巴你嗰個呢？呢個鴨胸啊，配薯條。好似都 OK 靚仔喎。靚嘅，係啊。你嗰個咧係19歐幾嘅。啲肉個色水都睇落幾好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就15歐幾嘅。咁另外奉送麵包一大兜。呢個啱阿春咯。你企起身啦已經。阿春，等食飯喎。好啦。都係普通白飯嚟嘅啫，係嘛？係凍冰冰嘅白飯，加強凍冰冰呢3個字。啖笑。自備飯兜啊，春！哇，春大贈送啊！爸爸送咗個三文魚俾你啊！你乖喎，春春。係啦，做到嘢喎。哎呀，停咗喎。咩停咗？喂，阿春你想玩水啊？
即係似係驚多啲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咁我哋食完嘢啦。係頭先幾多錢咧？42歐元，即係大概36、7英鎊左右咯。咁平嘅啫咩？係啊。咁即係唔算貴300幾蚊港紙啫喎。算 OK 啦，正常啦，係啊，即係不過不失嘅。咁不過咧，頭先好搞笑。咁我哋餐廳對面咧，正對面咧就有個迷你嘅聖誕市集。係。頭先行過覺得哇咁靚嘅，不如食完飯過嚟睇下啦，行下聖誕市集啦。點知食完飯嚇收咗嘅咪？烏燈黑火，閂晒。可惜啊！同埋呢度本身咧係有一個好靚嘅迴旋木馬。係啊。係好靚。但係諗住食完嘢先啦，係咯，點知就係閂咗啦，可惜。頭先都冇影咗張相。係啦，我諗住肚仔餓去食嘢先啦。咁我哋唔緊要，照影個熄咗燈嘅。咁樣。係咯。閂晒啦。係咯，頭先呢度好靚喎，呢個迴旋木馬係。好灰添。係咯。唔緊要啦，我哋呢個旅程大把聖誕市集睇。好。咁。係啦，我都想講下點解我哋會東邊咁樣走出嚟去旅行咧？咁仲要去德國咁遠喎。咁原因咧就係我哋嚟咗英國幾年咧，其實我第一年咧就已經好想去其他歐洲嘅聖誕市集㗎啦。尤其睇完英國嗰啲咧，就更加想睇埋其他歐洲嗰啲，究竟係咪咁靚嘅咧？咁所以咧就好想去啦。但係每一年咧，去到冬天嘅時候就會覺得凍冰冰唔想喐啊，淨係想匿埋屋企嘆暖氣就算咯。係啦。跟住結果咧就每一年咧都係得個諗字。咁今年咧終於實行啦。咁但係咧呢個實行咧都係確實係一個難度嚟嘅，因為內心依然都係會覺得凍冰冰。係啊。喺條街度行。好高難度啊。係，但係我覺得如果年年都係咁咧，我會年年都喺度後悔。係啊，所以今年真係的起心肝。耶！去啦。好啊。係啦。所以我哋今次主要係睇聖誕嘅嘢嘅。係啦，主要都係聖誕，係啦，主要都係聖誕市集咯。好啦。阿春跑過。嚇親阿春啊！變色嚇親佢啦。阿春，你想玩啊？想洗腳係嘛？凍冰冰喎！佢中意聞下啲法國仔嘅氣味。好啦，咁睇唔到嘅聖誕市集，咁我哋都要返酒店休息啦。今日都攰啦，大家都早啲休息。高，返去啦。阿春第一個想走。第一次咧，冬天嚟到加來，法國加來，第一次見到呢度咁冷靜。係啊，即係冇咗啲遊客咧，係比較即係好冷清。係啊，因為呢度出名啲海灘啊、玩水上活動啊嗰啲嘢，咁冇咗呢啲咧，就好似即刻冇晒遊客。係啊，死城咁啊！啲餐廳冇人嘅。係啊。係啊，我哋頭先嗰間算最多人咯。咁確實啲嘢食都 OK 嘅。咁啊係。嚟啦，呢邊啦。行啦，向前行。呢邊啦。行啦。唔係呢度。走開啦！
阿春，又啱係。我哋今晚咧第一晚嘅酒店喺加來，咁就去住 Ibis Hotel 啦。咁啊，Ibis 出名都係平啦。呢間房雙人床咁細間，200尺都唔夠。多謝49磅啫。即係幾錢到咧？400幾蚊港紙，接近500蚊港紙啦。你當500蚊港紙一晚啦，係咪平到嘔咧？咁我都企你咯。同埋我係專登揀啲冇地氈嘅酒店，因為我驚阿春痕啊。係呢啲啱啊。係啊，所以住一晚嚟講算一眼睇晒嘅房，咁啊唔錯啦。我哋都係瞓一晚，聽朝咧我哋幾早咧？希望10點鐘食完早餐出發。好啦，咁我哋聽朝10點鐘就會由法國加來去到德國嘅到塞爾多夫。哇！咁不過提示下，呢個49磅咧係唔包早餐呢度，所以要出邊自己食早餐我哋。49磅仲要包早餐，我諗。咦？遲啲有一間咧50幾磅包埋早餐。咁都俾你揾到。我哋遲啲再介紹嚇。好。好。阿春，你滿唔滿意呢間酒店啊？佢話你班奴才仲唔同我清潔雙腳。望住你。係，因為佢平時入屋要清潔雙腳㗎。係咪啊？望住你望到實一實喎。嗯，清潔係咪啊？咁咧，雖然咧，我哋今次咧又係歐遊啦，可能好多朋友咧都會覺得歐遊應該係好貴啊！你哋成日嘥咁多錢嘅，咁但係咧，其實我哋啲歐遊咧都係平玩嘅。係啊。咁而且英國過嚟歐洲真係好快、好方便啊！個感覺似係香港去澳門咁。係咯，差唔多咯嗬。係咯。搭一轉船啊，到咗啦，跟住就係咯。咁我哋會揀啲平啲嘅酒店啦，同埋一啲平啲嘅行程啊。係有平有貴啦。咁啊，自己揀翻自己啱嗰啲啦嗬。冇錯。我哋住一晚咧，所以咪揀啲平啲咯嗬。都唔錯啦嚇。好啦。又方便。阿春要你清潔啊，快啲去清潔啦。好啦，阿春等緊我清潔。阿春行都可能聽到你行嚟行去。阿春，你做咩行嚟行去啊？過嚟清潔，嚟呢邊。呢度啊，呢度。入嚟。要你攞毛巾仔啊？唔係喎，呢度沖喎。清潔。冇偷走啊，春春。好啦，入去，我嚟沖涼。洗嘅啫，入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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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落嚟，嚟，快啲。